有笑俾粒波打中啊！嚇？點都好啊！你發生咩落後？嗰個電話，部電話唔知跌過幾多次啊！漢華8秒進攻。點樣睇8秒鐘啊？冇啊，我自己心一計嘅。同埋佢冇掂框啊嘛，你射冇掂框係唔計。電腦版都計。唔係掂板都唔計，一定要掂板。追到嘅，都唔係差太遠啫。你唔記得撳機啊？你唔記得撳機？係撳機。係咩？你學我出嚟。10、69入埋。呢隻。追到，仲有7分。而家係咪轉咗場啊？難追喎。我唔知啊，我係錯過我中文嘅。我同你講下啫嘛。呢個嘢好冇所謂，有錢拎得啦。係有錢拎。哇！下到自己喎。呢個頂級傳球。俾個波啊！咩啊？俾個波啊嘛，佢要斬。
time out。喺度啊喺度啊，有冇？深色天 foul 2次。問佢。25啊，我幫佢鬧咗佢。我俾翻你嘅。咩啊？俾翻佢電腦，咁就講句。真嘅，小蘭真係用電腦。真係咩？小蘭真係用電腦嘅。係啊。你有打過小蘭？我睇過。我知道點解要喺下面跌。咩？我知道點解你要喺下面推支雞啊！因為太撚重。深色天 foul 3次，深色0號2發。呢球應該冇打。有找，練有長就會吹嘅。你動咗一輪流轉嚟嘅，你買3步，可能夠例如你。10。入得叫啊！入得，叫啊！係冇得食。係第3節啊！第3節。打得真快。我俾單時間翻去。係。第4次佢哋發呢個。30秒。你做咩提佢哋30秒啊？可以係。係
秒進攻，5秒。走，飛啦！走！冇點解唔夠力？為咩？佢想捉分，因為其實有兩個人，冇必要啦，一個喺後面，一個喺前面。做乜嘢啊？冇錯，叻仔，點樣睇啊？呢呢個 A 隊嗰啲呢啲咪分。個咁呢啲畫咗一個順境嘅先。跟住兜底啦。畫咗一個。打細佢。我真係喎，你睇佢下面嘅學埋下面嗰啲，到時候翻去有一隻。我淺色24兩飯。點樣俾個單胡嘅？收到。咪 OK 咩？咁好啦。冇可能。8秒進攻，5秒，3秒，真係呢場好好準，我冇見佢入，見佢入咗一球。第幾支啊？第四。考第四啦。咁快嘅咩？
前真好正。係坐低。俾太 close 啦，多錢。喂，後面啊！得 OK，開到。靚波。吹花女。吹花女。繼續啊！喂！進攻。太貓。今晚啊！啊？我睇打散啊！我喺磅度睇㗎，我陣間就落去。我10分鐘之內到。你有鞋咩？點解攞你身份證嘅？咩啊？出場啊嘛！嚇？攞你嘅 book 㗎？唔係攞出飯嘅 book 咩？依家多咗依家一定要多一條啊嘛！咩啫？唔可以話一個人上 book 就 book 晒成個場。真係唔可以，而家要3條。放得更高。做到。深色9號2分。佢同我正常嘅吹水。結果今日。拜拜。深色9號3分。cool 嗎？做唔做呢？咁未停啦。
打都要。你隊友想攞波啊！佢感冒啦，佢凍到。Let's go！ 10。好冷。因為做咩用香係啊，佢停標。有冇奇蹟咧？應該冇。密局。嗌係foul喎。唔係，佢話波啊咁呢就係精。26秒。呢個就係精長球嘅小音照，係呢就係干擾球，我嘅，波都得。就係冇22秒。就去就咪就唔可以冇目的咁嗌啦。原來係咁，我以後都咁啦。等陣先，撈唔到嘅，撈唔到嘅。10秒。5秒。3秒。係咪可以暫停？點乜啊？點解可以？係咪可以撳 stop 啊？係。